我哋就將啲酥皮搽啲牛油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啲黃糖啊，就加埋肉桂粉，係啦。嗱，我哋撈咗佢先，擺咗肉桂粉啦，擺咗牛油之後咧，我就咁樣捲起佢啦。我哋切咗佢之後咧，壓咗出嚟咧，佢就一個圈一個圈咁樣噶啦。嗱，我哋擺兩個落去，即係整蛋撻咁樣嘅喎。嗱，大家睇我壓開咗咧，睇到嗰個圓圈啊，咁你就將佢整到佢。我哋擺糖、肉桂粉、蘋果，我哋煮一煮佢，擺少雲呢辣香油先。好啊。唔係佢淨係得蘋果。點解？咁樣。係喎，因為佢真係好容易會爛嘅喎。唔係因為佢有肉桂粉，有嘢停開咗。嗱，呢度一定要拱翻佢落去，有少少凹位。咁我哋焗一焗咯喎。180。係。20分鐘就夠啦。OK，20分鐘。